大家好，我係中原地產火炭銀禧分行獻美妹，今日帶大家睇星海提案，實用面積325尺嘅一房套嘅，而家帶大家睇下。咁呢個係大門位置啦，咁有啲鞋櫃啦，咁入到嚟呢個位置咧就開放式廚房嘅，咁亦都會有好實用有洗衣機啦，洗衣機啊咁有煮食爐啊，升盤正常啦。咁我哋呢個就係飯廳啦、客廳啦。去到呢個位咧就係露台，冇錯啦。咁咧就出面咧望下喎，可以過嚟望一望，都好開揚嘅，係嘛？山景啦、遠樓景啦，係啦。我哋而家入到嚟個房啦。入到嚟房都幾闊落嘅，呢度幾闊落嘅，景觀一模一樣啊，望翻出去。咁而家望埋呢個位浴室就係淋浴嚟嘅，咩都有啦，好齊整嘅，有浴室寶嗰啲啦，正常係啦。咁咧今日帶大家睇到呢度，咁如果有興趣睇星海提案或者其他屋苑都可以揾我獻美妹，多謝。